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我哋今日自費嚟到觀塘介紹一間隱世嘅煲仔飯啊！大家可能成日都見到啲人介紹老字號嘅煲仔飯，又或者新開一啲做噱頭嘅煲仔飯新菜式。我又想分享一下今次介紹呢間隱世煲仔飯呢，因為佢本身並唔係主要做煲仔飯㗎，但係質素都幾好，而且呢仲有一個一味二食嘅選擇。除咗煲仔飯呢，仲有其他好多嘅嘢食同埋嘢飲選擇啊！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、subscribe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大家留意，我哋已經開咗 Facebook，入邊有最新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啊！如果你係搭港鐵嘅話，就喺觀塘站 B1 嘅出口，出到嚟呢就會見到天橋。我哋沿天橋呢落翻去地面，其實呢只係一路直行，我哋就會去到駱駝漆大廈呢個位。最近門口嘅駱駝漆大廈3期咧，呢度等 lift， 我哋上去11樓，由 lift 呢個方向咧行到去走廊最尾嘅位置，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要介紹嘅五月星牛肉麵。有嚟過駱駝漆大廈3期嘅咧，都會知道呢度好多嘢行，好多嘢食啊！我哋嚟嘅當日係星期日嘅中午時間，全場咧都爆滿啊！喺工業大廈入邊咧，當然嘅餐廳唔算話會好大啊，而且咧都坐得有啲逼。有一啲台灣特色嘅佈置嘅餐廳咧，都睇到唔算係一個新嘅裝修啊！我哋睇下有啲咩食先。佢本身係一間台灣菜嚟㗎，其實咧佢都好多嘢可以食得到。我哋先睇咗主食先，有一系列嘅滷肉飯，可以配搭唔同嘅餸菜，由48蚊咧去到72蚊呢個價錢，唔算話好貴啊。牛肉麵咧都有幾款，招牌牛肉麵去到蘋果清燉牛肉麵，又或者咧係番茄湯嘅牛肉麵都有，價錢咧係由75蚊去到80蚊。特色餐唔屬於台灣菜嘅酸菜魚都有，另外仲有艾包、滷肉飯又或者滷肉麵都有。而台灣嘅小食有甜不辣、地瓜、花枝丸、台灣腸，去到蚵仔煎、蛋餅、鹽酥雞等等幾多嘅款式選擇啊！價錢由28蚊去到59蚊不等。呢個金好合官價餐咧有1至5號餐㗎，每個餐咧都係分成一格格細細咁樣嘅，分別有3至4款嘢食，一個餐入邊咧食到幾個菜式咧都幾唔錯嘅選擇啊！至於煲仔飯，有排骨臘腸煲仔飯，有4款臘味嘅煲仔飯，又或者鴛鴦臘腸煲仔飯，仲有魚腩臘腸煲仔飯，再升級啲咧就有白鱔，又或者白鱔魚腩煲仔飯，價錢咧係由60蚊至到75蚊。亦都有撈檬嘅系列，個系列名咧就改得好特別啊，款式都幾多嘅，有成10款嘅選擇。再有幾款避風塘嘅小食系列。飲品咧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度。我同麥太咧叫咗2款飲品啊，奶蓋紅茶。一嚟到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見到個奶蓋真係好多，就咁睇咧，以為係雪糕添。奶蓋嘅芝士味咧都飲到嘅，但唔算話好濃。個紅茶都幾清嘅，唔係話好甜嘅啫。黑糖珍珠奶茶屬於正常嘅味道，珍珠都幾多嘅，黑糖都足夠，但呢杯咧我就覺得稍為細咗啲。芝士鹽酥雞，見到個表面咧有好多溶咗嘅芝士同埋芝士粉啊 ，size 咧我覺得係幾好嘅，唔算話太大嚿，又唔算話太細細粒咁樣，食落去嚿雞咧都食到有肉汁㗎，芝士味咧都幾濃嘅，再加埋啲芝士粉，我覺得咧有啲過鹹嘅情況啊，隱約食得到鹽酥雞入邊嘅調味，但因為咧鹽酥雞本身咧都屬於濃味同埋鹹嘅菜式啊嘛，再加上咁濃嘅芝士咧，就真係太鹹咁樣啦。肉鬆雙重起司蛋餅，見到佢咧煎得幾焦脆㗎，入邊咧仲有啲肉鬆、芝士同埋蛋嘅部分，整體咧口感係幾好，而且咧好夠熱嘅，連埋餡食咧就真係幾好食。我哋要咗個剁椒排骨臘腸煲仔飯，係65蚊。嚟到嘅時候咧，側邊有個羹，下邊咧用咗個錫紙包住個碟咧，喺下低承托住，咁樣咧就更加保到溫。跟咗個豉油俾你，你可以自己斟嘅。打開嘅時候咧，個表面好多葱花，啲餸都幾多嘅，排骨同埋臘腸咧均勻咁樣放喺一邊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少少豉油落去，再焗下。首先咧就唔落咁多豉油啊，因為見到咧都幾多臘腸，估計咧都應該會夠鹹嘅。
過多一陣咧就打開嚟食，臘腸咧都幾多㗎，係切到薄薄一片咁樣。臘腸咧加埋熱辣辣嘅煲仔飯咧，加少少豉油食咧就真係冇得輸啊！臘腸啲油香滲咗落去啲飯度咧係幾唔錯啊！排骨咧都有好多嚿，全部咧都係冇骨㗎，肥瘦都適中，而且咧幾腍嘅，加上咧有少少嘅椒絲咧喺上高。所以個名咧叫做剁椒排骨臘腸煲仔飯啊！成件事咧係更加香口好食，野味好多啊！無論係臘腸嘅油香，又或者係排骨嘅豬肉油香咧，滲咗落去啲飯度，再加上咧個豉油焗香咗少少個飯咧，熱辣辣真係幾好食。食食下，我哋就整埋側邊嗰啲飯焦出嚟食啊！我自己咧就唔太中意食飯焦嘅，因為覺得幾黐啊。麥太咧就幾中意食，因為咧覺得夠脆，同埋加少少豉油食咧，鹹鹹地又夠香口咁樣。豉汁巴士臘腸煲仔飯係70蚊，一打開咧，臘腸喺左手邊，另一邊咧就係白鱔，白鱔咧有4嚿啊，唔算話細嚿嘅。上高有少少嘅豉汁同埋葱花，白鱔咧本身係靠豉汁嘅味道咧去調味啊，我覺得係啱啱好，因為太濃咧就未必食到白鱔嘅味道。鱔咧都幾肥美㗎，唔會話有泥味或者唔新鮮咁樣。臘腸咧感覺上冇頭先排骨嗰個咁多啊，亦都係切成一片片薄片咁樣嘅。煲仔飯咧就真係唔可以缺少臘腸啦，臘腸鹹鹹地配埋個飯，而且咧臘腸滲出嘅油咧令到個飯更加香啊！用呢個飯咧配埋白鱔去食咧，比起頭先排骨咧又有另外一個味道啊！本身個煲仔飯咧可以加5蚊，有一個一味二食嘅食法㗎，就好似去到日本咧食鰻魚飯，有陣時食完個鰻魚飯咧會俾個湯你加落去個飯度，變成一個茶漬飯，又或者係泡飯咁樣。但係我哋當日咧就冇咁好彩啊，個湯賣晒啦，所以咧就試唔到湯嘅味道。呢個湯咧係胡椒雞湯，聽落去咧係幾野味啊！如果試過嘅朋友，不妨留言一下，講一講個味道係點，分享一下。煲仔飯咧喺任何時段咧都有供應㗎，因為我哋當日晏晝嚟嘅時候咧都會食得到。最後我哋2個人叫咗2個煲仔飯、2個小食、2杯嘢飲，埋單係266蚊，係唔需要有加1嘅收費嘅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食完5月星牛肉麵之後呢，先講下個煲仔飯，整體咧都幾好食，啲餸咧都好足夠嘅，飯咧亦都整得啱啱好啊，餸菜都唔錯嘅，當然未至於最好食或者極度推薦嘅級別啦。蛋卷係唔錯。芝士鹽酥雞除咗咧鹹之外，其他咧都係正常嘅，但鋪頭咧嘅裝修會較舊同埋坐得較逼啊。當然咧呢啲就係小店嘅風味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， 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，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拜拜。